長嘅雖是忠心，只堪受苦。如何罪將受可稱丈夫？碌碌小人何足嘅道？從此之外更加無書被寡聞，無從再數。叮多叮多叮多叮叮叮叮多叮多叮多。定論英雄背胸懷大嘅知福有梁滔，從就知一記話叫梁大哥謀，起碼生何吞吐，軍所數都是無謀之勇，或是羅陽之讓他們各據一方，何足嘅道驕奢淫逸。大限難逃啊！暫享嘅榮華，但永寶待農夫鯨吞宇宙，盡誅屠追生夢史臭皮囊，怎配稱英雄稱豪華？坐翻埋去，上嚟跟住坐翻埋。咁知不是英雄？哦，不是英雄。四世三公，領多虎對冀州，無能人，你一路唱嗰度有嗰個敘述嘅感覺，人所有嘅感覺。即係嗱，正嘢嚟㗎嗰啲嚇，幾元術元兆，色厲膽薄，兇謀而無端，幹大事則食神，小利而無名。非英住個頭，唔黐住個頭就好攰㗎啦。呢個手黐住個頭就唔攰嘅。明唔明啊？你手嘅咁頂住個頭就唔攰嘅。如果你手咁咧，咁你就好攰嘅，成場戲。咁你咁就唔攰嘅。你明唔明啊？一定係咁樣。你隻馬鞭同隻手係一樣嘅，睇唔睇到啊？咁啊，直出就入起了曹軍一陣，連一陣掃陣殺來，亂紛。四槍八打地，撐你啊！起四聲頭啊！低頭高處，走，咁其實好開心今次能夠跟到輝哥作為總監去學習呢套長板波啦。咁其實長板波咧今次咧作為一個全劇咁演出，喺過往咧其實亦都跟過輝哥學其中一節嘅就係掩井嗰一節啦，就係喺八和粵劇學院嗰陣時都跟過輝哥，咁當中有啲大架啊等等啦。咁其實呢一啲南派嘅一啲東西咧，其實我之前亦都係接觸得唔多嘅，咁好開心有得學跟輝哥跳大架啊等等咧，就係學咗一啲古老我哋應該要識嘅嘢，咁啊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基礎嚟嘅。咁啊同埋都好高興啦！一樣嘢我覺得好特別嘅就係咧，可能輝哥佢教戲咧，佢會好多微細嘅地方咧會提點到我哋嘅。譬如話好似頭先排緊呢個長板波咁，可能打完一大輪啦個擲架，但係支槍咧同嗰隻手咧可能有時揸得唔好嘅，咁佢就會同我哋講，其實你要當嗰支槍同隻手係同一隻好似係同一隻手咁，只不過係伸長咗，你先可以順，先會擲起架嚟先靚。同埋佢會同我講，可能高度嘅限制之餘咧，咁如果你擲架你就唔好蹲得太低，就少少有個感覺就好啦。即係呢一啲咧，我覺得其實雖然係一啲好少嘅提點，但係其實都係好有用嘅。佢覺得其實而家呢幾年咧，我哋的確係多咗好多機會嘅，譬如話八和粵劇學院最近又同油麻地戲院合辦咗，咁我哋又得喺油麻地做《白蛇傳》啦，令到更加多觀眾可以睇到我哋啦。譬如話長板波啊，呢一次咧，亦都可以俾更加多觀眾去認識我啦。咁
即係都會更加珍惜呢一啲機會啦。希望觀眾如果你哋得閒嘅都可以嚟油麻地戲院睇下長板波，俾一啲意見，睇下將來會唔會有啲咩可以再改善啊咁樣，同埋即係可以俾個信心我哋一啲年輕嘅演員去放膽去跟呢一啲嘅藝術總監去學佢哋好寶貴嘅一啲造詣嘅。係，多謝。